大家早晨，早晨，係啦，我哋機構 Bible，我個機構就叫 Bible Poetry 啦。咁我哋最主要嘅工作都係想有深層啲去理解同埋去欣賞聖經裏邊嘅詩。咁所以今日我哋嘅信息都係會從聖經嘅詩詞技巧嘅角度去到參考。咁首先都問大家有冇覺得生命裏邊有特別嘅難處呢？特別嘅困難，或者有冇覺得自己而家好似喺個泥坑、喺個深坑裏邊咁呢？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主題啦。咁聽落去呢個問題都好似好簡單咁都希望透過呢個問題可以俾我哋有深層啲嘅理解自己嘅心。詩篇40章佢嘅結構就有3大段落，佢每一個段落都用一個好特別嘅結構嚟到砌成嘅。呢個結構英文呢就叫 chiasm， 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咁佢中文呢，佢就有2個名嘅，可以叫佢做交叉結構或者鏡像結構。咁喺希伯來文呢個結構係其實係非常之普遍嘅。呢個結構係將唔同嘅概念砌成 A、B、B、A 或者 A、B、C、B、A 如此之類嘅。咁佢點解叫佢做交叉結構呢？因為你 A、B、B、A 如果分2行寫呢，咁佢就好似畫咗個交叉咁樣。咁如果你係 A、B、C、B、A 打戙寫，跟住中間再打平放一塊鏡呢，咁就好似個鏡像結構咁啦，就上下會揾到好多相同嘅概念。咁呢個結構啦，交叉結構其實佢係有2個大功能嘅。第一，佢就係幫我哋睇到唔同概念之間嘅聯繫。咁好多時候我哋同下層之間咧都會揾到相同嘅概念啦，會揾到好多重複嘅字。呢啲重複嘅字咧係其實特別幫我哋去容易做比較嘅。咁第2個大功能咧就係每一個結構裏邊，佢都想強調佢嘅中間為一個重點。每一層嘅內容，佢都更加俾我哋有原因去睇重中間為一個重點。咁所以呢一首詩咧，佢有3個結構。3個交叉結構，所以我今日都想唔單止係介紹呢3個交叉結構啦，但係都希望大家可以欣賞到呢3個中間佢係有幾咁奇妙嘅。好，咁第一個大段落裏邊，呢度佢嘅信息其實係非常之簡單嘅。大衛就形容咧，佢就叉錯腳，咁就跌咗入個泥坑裏邊。咁但係佢就求神，咁神就救咗佢，將佢嘅腳部放在磐石上，咁就引導大衛咧要唱一首新歌去讚美耶和華啦。然之後第4節，大衛就好似寫咗一個好似結論咁樣嘅，就係話凡係信靠耶和華嘅人，呢個人就真係有福啦。咁因為呢個係我哋記得呢個係交叉結構咧，所以我哋想將下層同上層一齊去做比較。咁下層我哋就見到佢話不理會高傲的人和轉向虛假之輩。咁我哋上層揾到嘅咧就係啱就係呢個相反啦。個相反就係佢耐性等候耶和華。而等候耶和華嘅結果咧，就表達咗喺一個好得意嘅字詞遊戲裏邊。第2節佢就話我嘅腳步穩當。我嘅腳步希伯來文就係 Ashurai， 跟住第4節佢就話成為有福 Ashrei。Ashurai 同 Ashrei 希伯來文係同一個串法嘅，咁佢嘅意思咧就係腳步穩當嘅人就真係有福啦，因為佢唔會再跌翻落個坑裏邊度。咁呢啲一切咧都俾大衛喺中間更加有原因去唱一首新歌去讚美神啦。咁大衛就表達咗啦，喺佢嘅故事裏邊，佢就跌咗落個泥坑度。咁其實個泥坑都係比喻啦。咁實際上佢係代表咩呢？我哋又要繼續讀落去啦。第2個大段落，呢個就係大衛被神拯救咗之後向神嘅回應。上層佢就講話神嘅奇事真係好多，所以佢想同人講。但係佢有一個好得意嘅問題，就係神嘅奇事太多，就不可勝數。咁呢個因為佢係交叉結構啦。咁我哋又再一次去睇埋下層去做比較。下層呢，我哋就理解到，雖然神嘅奇事真係無數，數不盡，但係佢都要勤力去同人講，勤力去做宣傳。上層又寫，因為神嘅奇事好多，所以下層佢就話佢要同大會眾去宣傳。大會眾嘅意思就真係好多人咁解，多人需要聽見神咁多嘅奇事。咁我哋而家啱啱睇嘅呢2層都係最出嘅嗰2層啦。咁好得意咧，呢2個外邊嗰2層咧，就係關於佢向外嘅回應，要同人宣傳。咁佢中間嗰3層咧，其實就係關於佢向內
嘅回應嘅喎。咁又問大家有冇諗起，可唔可以諗起一段時間有個朋友可能係幫你好大嘅忙呢？做譬如搬屋啦，咁有個朋友幫你又執又搬又清潔，又甚至叫埋嗰個貨運車，再甚至幫你俾埋錢個貨運車。呢個朋友真係哇幫得你唔少。咁你點樣同佢講多謝呢？一句話唔該咁樣足唔足夠呢？咁就梗係唔夠啦。咁至少都起碼可能請一餐大嘅，或者送個禮物啦。咁其實中間呢7節咧，呢7行咧，大衛其實佢自己係充滿咗感恩嘅，因為神拯救咗佢嘅生命。但係佢第6節咧，佢就發覺祭物同禮物神都不喜悅，同埋不需要。咁點算咧？神救咗你個生命，實要揾辦法去多謝神嘅。咁所以第7節咧，大衛就話：好啦，咁我來了啦，我自己就會做成祭物同禮物，交自己送咗俾神。第6節話，因為神不喜悅祭物同禮物，所以第8節佢咧就要樂意跟從神的旨意行。上面嘅喜悅同下邊嘅樂意都係同一個希伯來文字，就係 chafetz。所以喺呢個交叉結構裏邊，佢想表達嘅就係佢俾神救咗之後，佢向內同埋向外嘅回應啦。交叉結構裏邊，佢好經常都係想我哋特別注意佢個中間為一個重點。呢個交叉結構咧，其實佢係加倍特別嘅，因為佢係好精心設計咁樣用咗7行嚟寫，而好多字都一組一組咁樣做成配對嘅。咁我喺熒幕上面都加咗啲顏色啦，希望可以大家欣賞到佢點樣做配對啦。所有啲一對一對嗰啲咧，都應該清楚睇到嘅。就除咗係紅色嗰組啦，嗰組佢就係已經記錄了，同埋在我心裏呢兩句説話係一組，因為佢希伯來文係同一個聲音嘅，就係 katuv elai 同埋 betok me'ai。咁所以仲有咧，就係第6節咧，佢話通開我的耳朵，呢個意思就係準備聽神嘅説話去行。咁所以佢係同第7節喜悅樂意跟你的旨意行係同一個意思嘅。咁呢啲一切嘅設計都係令到中間呢一節非常之突出。佢就話看啊，我來了。而因為呢首詩佢係有3個大段落咧，所以佢嘅位置係喺呢首詩裏邊中間嘅中間。看啊，我來了呢一句説話真係非常之特別。點特別法咧？我哋之後又再翻嚟再參考。咁就去到最尾一個大段落啦，就發覺大衛又再一次需要神嘅拯救。之前喺第2大段落裏邊第5節，佢話神嘅奇事、神嘅意念太多不可勝數，係咪？但係今次去到12節，反而係佢嘅禍患無數咁多。咁都出奇啊！大衛已經被神救咗啦，多謝都講埋，但係佢係咪又再一次跌翻落個泥坑裏邊呢？大衛被神拯救咗，但係睇落好似大衛不斷需要神嘅拯救，仲係無數咁多次嘅拯救。呢一個大段落裏邊有5層，最外嗰2層咧都有一個重複嘅希伯來文字，就係 tamid。上層就話神常常保佑佢，所以下層佢就要常説稱耶和華為大。中間嗰2層都有同一個希伯來文字，就係 ra。呢2層係形容佢而家好危急嘅情況。第12節佢就話佢個禍患俾佢圍困住，好似頭髮咁樣無數咁多。佢嘅重點係甚多咁解，但係下邊咧佢就發覺佢嘅禍患唔單止多，但係仲非常之嚴重，要滅佢生命，要傷害佢，甚至取笑佢。啊哈啊哈！所以呢一切咧都比佢更加有原因喺中間會再一次寫去求神拯救佢。我哋可以讀到佢係有幾咁心急、幾咁慌張嘅咁樣去求神，話開恩啊，搭救我！耶和華啊，求你速速幫助我咁樣。咁又問大家有冇試過俾神拯救咗呢？跟住又再問有冇試過一次又一次又一次咁樣被神拯救呢？呢一個交織結構就係想好優美咁樣表達咗呢一種同神嘅關係。神
救咗我哋，離開咗泥坑，但係我哋仍然繼續有好多禍患，好多禍患，仲係好嚴重嘅禍患。我哋所以就一次又一次咁樣係求神要救我哋，而因為神係常常保佑我哋，所以我哋就好似大衛咁樣，要常説耶和華偉大。呢個就係詩篇40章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咁我哋之後又再翻嚟思考嘅。咁我哋都去到最尾一節啦，呢個就係第17節。呢一節我想喺我哋嘅機構裏邊個查經 app 做俾大家睇嘅。我哋個 app 嘅都有意思，想保存到佢原文嘅用字次序同埋佢嘅字數。咁我哋個 app 當然係英文㗎啦，咁我都自己盡力做咗一個中文翻譯，希望可以示範到。咁呢一節裏邊咧，大衛就好清楚咁樣寫咗一個總結，就表達咗佢同神嘅關係。咁佢就寫啦：我是困苦的、窮乏的，我的幫助、我的搭救，你是。呢個亦都係我哋同神好微妙嘅關係。咁講到呢度，我都同大家簡單介紹咗3個交叉結構啦，但係未解釋到呢3個中間其實點解佢非常之奇妙。咁就請大家同我再一次睇多次呢3個中間啦。咁首先有一點咧，就有少少出奇嘅呢一首詩。佢其實聖經裏邊好多首詩咧，大衛都會形容佢有危難，需要神嘅拯救。咁大多數咧，大衛都會好清楚咁樣用個詞去表達佢嘅困難係其實咩嚟嘅。佢會用到啲詞係仇敵、惡人或者列國咁樣。呢一首詩出奇咧，就係佢完全冇呢啲字，但係佢第12節裏邊佢係用咗一個字去顯示佢嘅危難其實係咩嚟。就係第12節嘅罪孽，就原來將佢圍困住嘅、追上佢嘅係佢自己嘅罪孽。原來係佢自己嘅罪孽無數咁多，多過頭髮咁多。所以詩篇40章佢大衛想我哋思考嘅，唔關止係神向我哋有嘅拯救，但係神幫我哋離開罪嘅拯救。如果呢一點覺得都未清楚嘅咧，咁我哋其實去讀到希伯來書10章就會更加清楚啦。呢個係希伯來書10章5至7節，佢就讀話：所以基督在世上來的時候造說。然之後嘅字就係啱啱引用詩篇40章嘅中間啦。原來看啊，我來了，呢個原來係耶穌嘅説話。明白咗呢一點之後，我哋再讀詩篇40章咧，我哋就會有一個重新嘅理解，就可以睇到呢三個交叉結構非常美妙，因為佢每一個中間我哋都可以睇到耶穌。第一大段落裏邊，我哋記得大衛跌咗落個泥坑裏邊，個泥其實係代表咩呢？喺呢個結構裏邊，上層就係個比喻，原來下層咧就係佢嘅現實啦。呢個現實新譯本就會寫：不轉向高傲和偏向虛謊的人。大衛跌咗落個坑，因為佢叉錯腳。叉錯腳嘅意思咧，其實就係跟錯人，跟錯咗高傲嘅人，而個坑裏邊嘅泥，就係代表佢向高傲嘅人學嘅罪。所以讀到第一個大段落嘅中間嘅時候，佢話：他使我口唱新歌。呢一首詩就係一個新歌啦。而呢個新歌係新，因為佢係一個新嘅預言，就係關於耶穌嘅預言。就係因為耶穌喺十架嘅犧牲，令到第4節所講嘅多人看見以懼怕，並要倚靠耶和華。第4節嘅多人，佢真係好多，因為佢包括咗成個世界，包括咗我哋中國人。第2個大段落，我哋學咗原來呢個係耶穌自己嘅説話。大衛佢俾自己嘅罪圍困住，但係耶穌來了，拯救來了。第6節，神唔需要祭物同禮物，因為神已經準備咗自己嘅祭物同禮物，就係耶穌。第7至8節話：我的事在經卷上記載了，記載嘅就係聖經所有關於耶穌嘅預言。而第6節話：通開我的耳朵，意思即係耶穌準備去聽從神嘅説話。同埋第18節都係關於耶穌，
耶穌做樂意跟從神的旨意行。呢一句說話令我哋諗起好多時候耶穌都話佢要跟從神的旨意行，甚至去到客西馬尼亞園嘅時候，十架之前佢都有講話，佢不要成就我的意思，只要成就你的旨意。呢啲都係耶穌嘅說話。去到第三個大段落裏邊，之前第三節呢個求救嘅說話，我哋明白佢係大衛嘅說話，係咪？大衛去求救，但係從呢兩行我哋都可以聽到耶穌自己嘅說話。希伯來書裏邊5章佢都教我哋話，基督在肉體的時候大聲哀哭流淚咁樣去求神去救佢，就啱啱好似係我哋13節咁樣啦。耶穌就係喺十架前，佢擔咗多人嘅罪，擔晒我哋嘅罪，我哋嘅罪將耶穌圍困住。就係喺十架嘅時候，耶穌被人圍困住，要滅佢嘅生命，要戲弄佢。耶穌嘅衣服俾人脫光咗，咁耶穌就擔咗我哋嘅羞辱。咁所以耶穌就都一樣有求神去救佢，但係神真係聽到耶穌嘅說話，就3日之後俾耶穌有復活，神就將耶穌從墳墓救咗出嚟，嗰個就係耶穌嘅深坑，令到我哋世人都可以得到同一個拯救。我哋就好似可以好似大衛咁樣，同一樣咁樣去離開我哋嘅深坑，離開我哋嘅墳墓。咁所以呢個就係詩篇40章嘅信息啦，就係關於大衛得到嘅拯救，就係關於耶穌來了，耶穌嚟拯救世人，令到我哋都可以離開我哋嘅深坑。聖經有能力幫我哋翻新我哋嘅思想、行動同埋我哋嘅價值觀。咁以下我都有幾點嘅屬靈思考想同大家分享。思考1，我哋要認出我哋嘅罪孽為深坑。大衛解釋佢需要神嘅拯救。我哋好多時候、好多情況裏邊都諗到我哋都需要神嘅拯救。但係當我哋細心讀詩篇40章嘅時候，我哋發覺大衛嘅敵人無數咁多，將佢圍困住，要滅佢生命嘅呢個敵人，原來係佢自己嘅罪。所以我哋都要認出，雖然我哋個世界、我哋生命裏邊有好多難處、好多苦楚、好多深坑，但係原來我哋嘅罪先係最深嘅坑，最多最危險嘅坑。當然，如果我哋今日有任何嘅難處、任何嘅苦楚，神都有能力去救我哋。思考2，我哋要認出我哋自己危急嘅情況，呢個就係第3個交叉結構裏邊想表達嘅。我哋嘅罪唔細，亦都唔少，我哋好容易會睇少咗我哋其實有幾多罪，同埋有幾嚴重嘅罪。我哋會驕傲，會貪心，會唔誠實，有時作大，有時作細，有時偷少少，貪少少。我哋同人之間都可以有好多問題。會嬲，會拗撬，會妒忌，會記仇，會講人是非，講人壞話。有好多嘢神想我哋做，但係我哋都可能唔願意嘅，唔願意去饒恕，唔願意去道歉，唔願意互相有包容，有同情心。特別係同唔識嘅人，我哋都更加唔願意去付出我哋嘅金錢同時間去幫其他人。我哋可以係冇心咁樣去讀聖經，冇心去祈禱，冇心去愛神，去愛佢嘅人。有好多嘢，我哋喺心裏邊嘅位置都擺得會高過神。我哋嘅職業，我哋嘅屋企，我哋嘅兒女，我哋嘅時間，我哋嘅成長，我哋嘅健康，我哋嘅舒服，好多嘢我哋喜歡嘅都會擺得高嘅位置高過神。有時有時間就會諗起神，冇時間就將佢拋開。有好多罪，我哋有能力睇到嘅，但係佢匿埋喺佢後邊，就更加有再10000個罪。每一個罪對我哋嘅生命都有傷害，佢傷害我哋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同埋傷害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所以我哋需要嘅拯救唔係1次，係10000次都唔夠。呢個就係第3個交叉結構裏邊嘅信息。所以我哋睇到佢第13節佢嘅中間可以讀到佢係好危急咁樣講話，耶和華求你開恩搭救我，求你速速幫助我。幫咩呢？就係幫佢離開佢嘅罪。思考3，我哋要認出自己為困苦同窮乏嘅人。
呢個就係最後一節嘅困苦同窮乏。呢個係呢一首詩嘅作家大衛王點樣稱呼自己？大衛王佢窮乏同困苦，唔係因為佢冇財富，佢有好多財富，但係佢知道佢自己好多罪，就好似沉咗落個泥坑咁樣。咁所以我哋作為基督徒嘅，我哋都要小心唔好自稱自己為好人，因為正確啲嚟講，我哋係罪人，我哋係跌咗落個深坑嘅人，係冇能力自己跳翻出嚟嘅人。只有神喺個坑以外嘅，先有能力係幫到我哋。思考第四，我哋認出耶穌為我哋嘅幫助，我哋嘅搭救者。大衛佢嘅比喻裏邊，佢就跌咗落個泥坑啦。咁但係現實中佢被神拯救離開罪，呢個其實係咩意思咧？咁首先我哋要認出我哋真係有危急嘅問題，罪向我哋嘅人性有污染，令到我哋冇能力去自己饒恕自己嘅罪，我哋都冇能力去改變自己嘅人性。咁所以我哋首先要明白同埋自稱自己為困苦同窮乏嘅人，然之後我哋就喺心裏邊喺祈禱當中要向神求救，求佢救我哋離開我哋嘅罪。祈禱之後就發生嘅咧就係非常之奇妙啦。咁我哋就罪咧就係我哋每日會做錯嘅事啦。咁我哋一生裏邊所有嘅罪，神都睇到，神都記錄咗。將來我哋面對神嘅審判時候咧，就一定會有懲罰嘅。但係因為耶穌無辜喺十架度為我哋嘅死，為我哋嘅罪而釘死。當我哋信靠耶穌嘅時候，神就會接納耶穌嘅死為我哋嘅代價。咁我哋就會一次過所有嘅罪都會完全饒恕晒，做神俾我哋有赦免。咁當我哋面對神嘅審判嘅時候，神就會算我哋為無辜，就會判我哋為冇罪。另外一個奇妙嘅事咧，就係當我哋接受耶穌做入我哋嘅心嘅時候咧，我哋向罪嘅捆綁就會突然間完全有打破，就令到我哋越嚟越容易咁樣可以認出我哋生命裏邊嘅罪。咁我哋就可以將每一個罪都交翻俾耶穌，得到佢嘅釋放。我哋可以漸漸咁樣離開我哋嘅驕傲，離開自己嘅貪心。思考第五，我哋被神拯救之後，我哋都有佢向佢嘅向外同向內嘅回應。呢個就係第二個交叉結構嘅信息啦。向內向內，因為我哋被神拯救咗之後咧，我哋自然就會充滿咗感恩，想報答神。咁但係我哋都知道，其實我哋係冇任何益處係可以俾到神嘅。但係神話佢想我哋向佢學習，咁當然呢個就包括要讀聖經，向佢學點樣離開我哋嘅罪。向外嘅回應，呢個神俾我哋有咁多益處，無數咁多，但係我哋都要盡力去數翻出嚟。神嘅作為咁偉大，我哋要向大會眾度宣佈，希望多人都可以得到神嘅拯救。咁我哋今日開始嘅時間，我都有問大家有冇覺得好似喺泥坑裏邊咁啦？咁我其實其中一點我想講嘅就係，無論我哋喺生命而家有冇難處，無論我哋認識咗耶穌有幾耐，其實我哋都永遠同一直都需要講話係我哋喺泥坑裏邊。唔知呢一點大家同唔同意呢？咁聽落去其實有啲矛盾嘅，係咪？救咗但係又未救，喺泥坑拉咗出嚟，但係又仲喺泥坑裏邊。呢個矛盾，詩篇40章都係咁樣。佢腳步立在磐石上，穩當咗，意思應該係唔會再跌翻落個坑嘅。但係之後大衛又發覺佢係有無數咁多嘅罪將佢圍困住。咁講到呢點，我哋都可能會有好唔同嘅想法。咁我都想有個機會俾少少回應。咁想法一，我已經得救，就不再在深坑裏啦。回應就係我們得救，但係我哋仍然不斷需要神嘅拯救。將來有神嘅審判，如果我哋係未得到耶穌，未接受耶穌嘅死，十架嘅死為我哋嘅代價，咁因為我哋自己嘅罪，我哋就需要自己去承受神俾我哋永遠嘅刑罰。所以我哋真係好需要神永遠嘅救恩。但係而家罪喺我哋生命裏邊都有好大嘅破壞力，我哋嘅性格
就係偏向罪，我哋就係不斷會犯罪，所以罪不斷會向我哋生命有破壞，去傷害我哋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傷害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所以其實係我哋嘅性格不斷需要神嘅拯救，同埋罪向我哋生命嘅破壞，我哋都不斷需要神嘅拯救。想法二，我已經不斷得到神嘅拯救啦，就唔再喺深坑裏邊回應咁仲有一點嘅領受啦，我自己有點領受同埋嘅觀察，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嘅。咁呢一點講得可以係可以講到係好細微嘅，但係我覺得都重要。我就發覺可能有啲教會嘅弟兄姊妹可能會話佢嘅性格已經係不斷有拯救，但係其實佢哋係可能未真正經歷到神不斷嘅拯救。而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哋可能誤解咗成長為成聖，成聖同普通嘅成長真係有分別。成聖先係不斷經歷緊神嘅拯救。表面上睇落去其實可以好相似嘅，成聖同成長兩個都可以去學習謙卑，學習有忍耐，學習培養去有愛心、有自控。咁我都希望可以成功解釋到佢有少少嘅分別啦。咁都想講話佢哋嘅分別唔係一個好一個唔好，其實兩個對我哋都有益，但係神嘅旨意係想我哋唔單止有成長，但係我哋需要有成聖，係成聖先係不斷經歷緊神嘅拯救，去離開我哋嘅罪。有咩分別呢？成長同成聖，佢哋分別在目標同動機。成聖，我哋追求神嘅喜悅，要報答神，因為神俾咗我哋有拯救。呢個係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成聖係會令我哋越嚟越愛神，越嚟越想向佢學習。所以因為呢個原因，我哋就會見到我哋嘅性格漸漸咁樣都會有改變。但係成長係可以只係為咗自己嘅滿足，我想開心啲，人同人關係我想開心啲，或者世界裏邊我想有多啲嘅成功。所以成長係可以完全同神冇關嘅。簡單嚟講，成長係關於點樣做一個好人，但係成聖係關於點樣做一個好嘅僕人，去追求神嘅滿足。成聖同成長，佢哋都在分辨在向罪嘅觀點。成聖係關於要離開我哋嘅罪。當我哋讀聖經嘅時候，好多時都會佢講到有善與惡，惡人與義人，屬肉體嘅或者係屬聖靈嘅。聖經要教我哋去分辨罪同義，喺我哋嘅思想同行動之間，我哋裏邊我哋都要分出咩係罪。有時我哋有啲動機係好，但係有時有動機係唔好嘅。究竟神係喜悅咩呢？神係唔喜悅啲咩呢？我哋就要咁樣去學，跟住再去學習去拒絕罪，去離開我哋嘅罪，去選擇去行義。成長咧就可以係完全冇咗罪呢個角度嘅。咁我哋都住喺加拿大啦，呢個係西方啦。咁我就覺得其實特別西方咧，好多時佢會用到呢個字，就係缺點 flaws 或者 brokenness， 可能大家都會聽佢咁表達。咁西方都好注重想明白我哋嘅缺點其實係從邊度嚟呢？咁當然係同我哋小朋友嘅成長有關啦，或者同屋企同學校嘅教育都可以有關啦。咁但係西方咧，佢就好少可係會用到呢個字罪，或者叫佢做 sins。西方佢係好少會解釋原來罪係可以從自己嘅心出嚟。咁我哋因為我哋都係住喺西方嘅，我哋都要小心留意，唔好失去咗呢個向罪嘅角度。咁我哋都係中國人啦，其實中國人我哋好注重啱同錯嘅，係咪？我哋都會講話凡事都需要識分是非黑白，係咪？又會話可能會講話我做錯啦，我需要負責任咁樣。咁我覺得我哋中國人特別需要留意嘅咧，就係啱同錯嘅標準，其實可以係從自己嘅文化出嚟，就可以同聖經同神嘅標準係可以有分別。因為一個好嘅中國人唔等於一個好嘅基督徒，同埋我有罪同我有錯都係唔係同一個意思。個標準有分別，有咩分別呢？其實好多，咁當然要讀聖經先知啦。咁我都想俾一個例子。
當我哋講到自己嘅資源同金錢嘅時候咧，我哋中國人其實好注重用金錢喺自己屋企人度，喺自己教會度或者自己嘅圈子度。咁呢個當然係一件好事啦。咁但係聖經仲有點教呢？路加福音6章佢話：你們都要愛仇敵，甚至要向佢哋借錢，甚至要向佢哋甚至要不指望回報。路加佢講到仇敵啦，呢個仇敵係指邊個呢？有時我哋教會或者屋企或者朋友之間有拗撬，呢啲都唔係仇敵啦。佢仇敵係指我哋圈子以外嘅人，可能係唔識得嘅人，呢啲真係敵人嚟嘅。但係耶穌就話呢啲人你更加需要去愛佢，甚至要用你嘅金錢去愛佢，不指望回報。所以我哋真係需要去向神學佢嘅標準。成聖同成長，佢哋都在分辨在做法。成聖，我哋需要神嘅話語，我哋需要神，我哋需要不斷向神有對話，去依賴佢嘅幫助。從聖經，我哋要不斷去學習咩係罪，然之後我哋依賴聖靈去幫我哋柔軟我哋嘅心，去跟從神嘅旨意。但係成長係都可以完全係同神冇關嘅喎。我哋可以有自己嘅反省啦，問個朋友啦，讀本書啦，甚至睇個 video 啦，或者可以揾個輔導員傾下偈請教。我哋有好多嘢可以學習，可以生命裏邊有好多嘅好嘅進步，但係都可以係完全同神冇關。甚至我哋返教會都可以係同神冇關。我哋返完教會之後，會唔會同神講：神啊，今日你有咩係想我學習嘅呢？有咩罪喺我心裏邊，你係想我拋開嘅咧？我哋會唔會同神講話呢個禮拜請你幫我去勤力去改變啦？咁樣，所以我哋要記得，我哋嘅目的唔係要做一個好人，我哋係要做一個好嘅僕人。而我哋個心同我哋嘅性格真係有不斷犯罪嘅問題，而成聖就係神幫我哋不斷離開罪嘅拯救。想法3。我已經不斷得到神嘅拯救啦，係咪真係咁多深坑呢？回應，我哋嘅世界因為受咗撒旦嘅影響，我哋會學咗去將罪變成冇咁嚴重，甚至將佢變成無辜嘅，甚至將佢反成正面，令到罪呢個概念越嚟越難去認得出。貪心唔係，呢個係上進心，係咪？或者好勤力。跟住驕傲唔係，呢個其實係自尊或者自信、耐力，呢啲全部都係好事嚟嘅。我就覺得其中一個最隱蔽嘅罪咧，最隱蔽嘅罪就係自義啦。自義佢假扮為犧牲、謙卑、慷慨去做善事，可以係非常之客氣、好有笑容咁做。但係自義真正嘅面目係利用公義，將佢變成一個裝飾，好似頸鏈、手鐲咁樣，穿喺自己嘅身上，帶俾自己有榮耀，帶俾自己有尊貴。真正嘅公義的心，佢係其實非常之怕醜嘅。佢真係好愛去做善事，好愛幫人，好愛去侍奉人。佢好願意去付出自己嘅金錢、時間同精力去幫人，但係佢係會靜靜雞咁樣做，佢係唔想突出嘅。佢係唔會特登俾人知道，唔想俾人睇到、聽到、知道。當俾人發現之後，佢係會非常之尷尬，面都紅晒。點解呢？因為當我哋得到啲功勞係唔屬於我哋嘅時候，呢個情況真係尷尬。真正公義的心，佢知道所有功勞其實都係歸於神嘅。呢啲所有都係神喺我哋生命裏邊嘅工作。而我哋所有嘅愛都係反映神佢自己俾我哋嘅愛，所以自義呢一種佢係一種驕傲嚟嘅，佢係會傷害我哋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傷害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從呢個深坑叫自義，我哋都非常之需要神嘅拯救。咁講到呢度啦，都埋尾啦，仲有一點有一粒詩詞技巧嘅寶石，我想同大家分享。當我自己去引讀詩篇40章嘅時候，我都有問神：神啊，可唔可以俾我睇多一眼你嘅榮耀呢？咁冇幾耐之後，我就睇到呢一粒非常之美麗嘅寶石，就令到我個心好感動，需要讚美神。
喺呢個熒幕上面咧，就係我哋嘅查經 App 裏邊。咁我都可以，大家可以清楚咁樣睇到佢3個大段落，3個交叉結構。咁啊特別留意，我將神個名耶和華油咗深紫色，咁就容易俾大家睇到佢點樣排咗出嚟。就可以睇到佢每一個大段落，佢最頂同最底都有神嘅名出現，係咪咧？睇到咧？然之後我哋又睇到佢第一大段落同埋最尾個大段落嘅中間都有神嘅名出現，大家睇到嘛？但係佢喺中間第2個大段落嘅中間反而冇。呢一點我本來都有覺得少少有啲出奇，但係都冇特別去諗佢。就係啱啱呢一個位，本來以為會出現神嘅名，但係出現嘅係我來了。所有嘅榮譽同讚美都歸於耶穌。耶穌就係耶和華，耶和華佢就親自進入咗佢創造嘅世界，要救我哋離開我哋罪嘅深坑。榮耀歸於我哋至高嘅神，神真係偉大。而我哋困苦嘅人、窮乏嘅人真係有福。請大家同我一齊祈禱。Father, we thank you for your word, your beautiful word that helps us to think about our sin and realize that we are really in trouble. We are in a deep pit and we need your rescue. We remember again how we sin and how we continue to sin. So Lord, help us and keep saving us as we keep crying out to you. Thank you for sending Jesus, that Jesus has arrived to rescue us from sin, that when we believe in Jesus, we can accept and receive your beautiful rescue. Holy Spirit, please help us as we meditate on your word, that we continue to recognize sin in our hearts and then help us to turn away from our sins. Lord, indeed, you are our rescue, you are our help, and we are poor and needy before you. All praise belongs to you. In Jesus' name we pray.